嘅目的地係珠海金灣航空新城。家姐，呢度啊，等咗你好耐啦。哇，港車北上真係方便到離譜，一幾日就到啦。係啊，以後你周末過嚟飲茶咧，仲快過你去尖沙咀啊。唔怪得成日聽人講珠海買房等於生活升級，原來就係講呢度。冇錯啦，等我帶你見識下咩叫真正嘅嘆世界啦。咦，呢度有一似香港西九龍喎。係啊咧，呢度咧就係珠海嘅西九龍啦，文化、商業、公園樣樣齊啊。西九龍有戲曲中心，咁呢度有咩啊？我哋有金灣藝術中心啊嘛，音樂會、畫展都有。周末啊，帶仔女過嚟，好過屋企睇 iPad 啦。周圍5大商場，行街睇戲、食飯、飲奶茶，仲方便過你落街買支水啊！真係好熱鬧喎，呢度先係生活噶嘛。7個公園圍住你啊，空氣好到你想打包返香港添啊！搞到我都想喺度買多間度假屋啦。仲有啊，13間學校喺附近，細路仔返學咧行路就到啦，慳返唔少車錢同時間。早知咁正，我一早過嚟買啦。你真係識揀啊！哇，呢度咁開揚嘅，唔似得香港啲樓密密麻麻，睇見都局促。係國企粵海起嘅現樓嚟㗎，即買即入住。尋日先見到幾部港牌車喺度睇樓啫嘛。容積率幾多啊？2.77咋？喺香港啊，邊有啲咁疏爽嘅小區啊？喺香港咁嘅環境，冇千幾萬都唔使諗啦。入嚟睇下啦，90方咧可以做到3房2衛，個廳又大，而且仲係3開間朝南添啊！唔係啊嘛，個廳仲大過我成個香港嘅單位，仲有3個房。係啊，8萬級就有交易啦，陽光仲可以日日入屋陪你飲咖啡添啊！個主卧仲大過我廳，真係要考慮搬過嚟啦。仲有呢啲細戶型啊，65方起，平時自己度假住啊或者出租都抵玩噶。而且最正係咩咧？佢2個戶型可以打通噶，即係65加77加埋啊，足足成140幾方噶，改造成5房都得啊！到時咧，阿爸阿媽、家姐、細佬一齊過嚟，住得舒舒服服，得閒仲可以圍埋一齊打邊爐啊嘛！哇，呢個主意正啊！呢度真係有啲西九龍 feel，但係更舒服、更放鬆。係啊，想買咧就要趁而家啦，如果唔係咧，真係走寶噶啦。放心，等我叫埋我妹過嚟睇，佢成日話想同我住近啲。講真啦，住呢度先至係有生活嘅 feel，唔係話淨係為咗個樓字搏命。係啊，呢度啊，即係真正叫做安樂窩啊！记得点赞关注哦。